好多享受。咁我自己其實我就退休就 full 晒㗎啦，呢個即係再加埋班。咁好，其實都幾，我真係全 full 晒嘅。咁我星期六日咧，我就都堅持留俾嘅時間俾屋企人同埋教會。咁所以我基本7日咧，我都已經規劃咗我自己嘅時間。咁我都大家咧都能夠好規劃自己嘅人生啦嚇。咁同埋咧發掘自己嗰個嘅興趣。吉他班嗰啲學員咧做完之後咧，其實佢哋真係唔滿足嘅。然後佢做完之後，原來話俾我聽咧，佢唔識彈吉他嘅。咁你估跟住做啲咩咧？要學吉他喎。咁問我識唔識教喎？原來我嘅第一次又俾咗佢哋啦。我都未教過彈吉他嘅，其實即係我自己係冇學吉他，我係自己玩嘅啫。我係自己玩嘅，自己學嘅咁。咁俾咗我第一次機會啦，又好開心，同佢哋一齊可以一齊彈下吉他，學下唱歌。咁嚟緊5月咧，我哋有個演出嘅喎，一齊唱下歌喎，同佢哋即係彈吉他，學完又整，用自己嘅吉他再彈埋，再唱埋歌。你話幾美嘅一件事咧，係咪？其實我話俾大家聽咧，其實啲嘢未學過5把嘅掂嘅，佢哋做出嚟嘅吉他掂嘅。嗱，我咩咧？我當中有個學員咧係80幾歲嘅學員，喺度喎。佢整樣吉他咧，你知唔知佢屋企人點啊？佢點講？我唔信個吉他係你做嘅。佢真係死咗，屋企人咧一個都唔信佢做，其實真係佢自己做嘅，真係。佢哋好有耐性、專注，呢個係咧長者咧佢哋一個特質。學生當然做嘢快，學得快啦，係嘛？但係佢哋好有心機，真係做到出嚟，即係做到嘢係人哋唔相信嘅。即係我哋都可以做啲嘢唔相信嘅嚇。今日大家見呢個書畫展掂唔掂啊？掂啊，係嘛？即係好多嘢我冇諗過㗎。我等佢同我副老師講，我話啲畫喂好似升呢咗喎。以前啲即係山水畫，而家你加咗啲現代風格落去喎。如果你大家留意下，有啲好多即係好現代風格喺度，覺得係掂嘅咁啊！大家今日呢個展覽嘅作品咧係好掂，係嘛？我哋俾掌聲各位學員啦，喺度咧都希望大家都有個精彩嘅人生啊！你哋今日學都唔遲㗎。我嚟緊8月又會開，應該就有一班嘅吉他班㗎啦，製作每人可能冇㗎啦嚇。好，多謝大家。多謝鄧校長。大家信唔信集書畫可以延年益壽？大家都岌頭喎。阿文院長對呢一方面咧頗有心得。咁請現場院文藝協會會長譚李麗芬長者學院前院長文燕居女士介紹各書畫班組導師同埋分享一下集書畫嘅心得啦。唔該晒校長各位校長我咧因為咧已經退咗休好多年啦即係講嘢咧講得唔係好流利㗎啦真係嘅。咁咧仲要有貓紙，然之後咧先可以講得係啊。咁以前唔使嘅啦，以前咧就咁出去講talk咧就咁講就得㗎啦好啦。嗱，咁正話咧，阿周院長就提過咧，習畫同埋寫大字咧可以延年益壽，個個都我即刻睇到咧，就個個都岌緊頭㗎啦咁咧呢個係無庸可置疑嘅事實嚟嘅，現成嘅例子咧都有好多。咁咧就近代嘅咧，近期嘅咧有余記虎老師啊。唔知你有冇聽過呢一個人名啊？佢咧啱啱過世，90幾歲佢咧每一個星期咧都要爬5層樓，因為佢個畫室咧係舊唐樓嚟嘅，爬5層樓先至可以上去教到書嘅。但係咧，佢一路直到過世之前嗰1年咧，佢都仲係咁度教書如果咧各位同學咧有機會去睇普通嘅書畫展嗰啲咧，好多時都見到佢嗰啲作品嘅。好啦，咁其實咧畫畫或者寫字咧，都係透過一支毛筆一支毛筆。咁嗰支毛筆咧
同埋咧用宣紙啦，我哋多數係用宣紙嚟寫啦。咁咧同埋咧用唔同嘅顏色材料勾畫出咧不同嘅景觀。嗱，其實咧經過呢個過程咧，我哋得到啲乜嘢咧？我哋咧就可以咧舒緩到自己嘅情緒，就可以咧使到我哋咧發揮到咩咧？我喺感情上面嘅舒緩係非常之好嘅。咁以我自己為例咧，喺疫情嘅時候咧，我每朝頭早5點鐘起身，但係咧跟住咧我就6點鐘到啦嚇，食完早餐咁就寫3個鐘頭書法，嗰啲書法係咁樣練翻嚟嘅。咁啊，跟住咧，如果咧係畫畫嘅話咧，更加長時間。每一幅畫咧，有啲咧係用20幾個鐘頭畫嘅嚇。舉個例子啊，呢個嚇萬山紅片嗰幅20幾個鐘頭。咁咧你喺期間之內咧，你可以點樣咧？好有耐性，個人要好有耐性嘅，要等嗰啲畫乾。要一層層咁畫落去，佢先至咧係會點樣咧？有反光啊，有陰影啊咁嗰啲，絕對唔係一筆就畫過嘅。除咗畫嗰個牡丹啊，牡丹咧嗰啲花瓣咧，一筆就去到就係咁嘅顏色㗎啦嚇。咁啊好多同學咧都曾經問過我：你點樣畫出嚟㗎？我都有講俾佢聽㗎。咁咧我哋咧有咁嘅成績。其實咧，我哋學校有3位嘅書畫老師，佢哋咧功高智慧嘅。首先我介紹咧張秀蓮老師，張秀蓮老師咧，亦都係我其中一個啟蒙老師，係佢教我先嘅我其中一個，另外仲有嘅咁佢咧就好擅長呢個花鳥蟲魚。同埋咧風景都畫得好靚嘅。咁初我跟佢學嘅時候咧，我發覺到咧佢嘅特別嘅長處係咩咧？佢嘅教材咧係好豐富嘅，佢係用不同嘅教材咧嚟教我哋。我記得咧佢曾經教過我咧用畫海豚，你估都估唔到啊！有冇諗過海豚係畫喺中國畫上邊嘅咧？我相信你好少見到，但係嗰幅畫咧非常之靚，好精彩嘅嚇。咁第日咧，我可以拎翻學校俾你哋睇下，我仲係擺喺度嘅。好啦，咁跟住咧第2位咧，我亦都係好佩服嘅老師嘅咁咧就係我哋嘅陳漢琪老師。陳漢琪老師咧俾我一個咧咩感覺咧？佢係一個好儒雅嘅長者，真係㗎。咁佢咧退咗休之後咧，用咗10年嘅時間，佢咧考咗4張書法嘅文憑喺中文大學你試下想下，佢咧咁嘅年紀咧去增潤自己嘅知識。換句説話嚟講，佢嘅知識咧係傳授咧俾我哋嘅長者俾我哋嘅長者學生，係嘛？好啊，真係值得嘅。跟住呢一個仲係一個傳奇咧，胡建文老師，胡建文老師咧，當時咧我喺班裏頭，張秀蓮老師陳漢琪老師喺度教緊書嗰時，我發現到佢嘅，我睇見佢咧做出嚟嗰啲畫嗰啲寫嗰啲字咁樣咧。我話呢個係學生嚟嘅咩？呢個唔係學生嚟嘅喎，呢個係老師嚟嘅。咁我就徵求佢嘅同意，我話你不如嚟幫我教書啦。咁佢就開始幫我教啦。咁咧好簡單咧，指一幅畫1、2、3、4、5、6，第6幅畫你留心睇下，第2幅畫，你有冇發覺咧？佢畫嘅畫咧？同我哋平時睇佢山水畫咧係有分別嘅，佢係自己創作另外一種風格，啱唔啱啊？我有冇講錯啊？咁咧一路睇住佢進步，係咩進步咧？就係我睇到啲學生咧用佢嘅風格嚟畫出嗰啲畫，你一陣間落去睇下你就知啦。邊啲學生係佢教嘅咧？你一眼睇都讀出嘅，真係一眼睇得到嘅。好啦，
咁咧，除咗呢3位老師之外咧，其他我哋學院裏頭咧，仲有好多位老師，只不過有啲咧今日就唔得閒嚟嘅。咁我順便介紹埋我哋學校咧幫手上課嘅其他老師，李志威老師啊，咧空手做高手啊，空手做高手。咁佢咧係負責喺我哋學校咧係教呢個奇樂健體班。教我哋咧手腦合一，我都係佢個學生啊！我都係佢學生，好佩服嚇。第2位何小燕老師，頭先咧就係俾下校長話我捉佢太太落水嘅老師啊！佢咧精通太極拳、太極劍、太極刀，任何有關太極嘅都非常之耍得幾招㗎嚇。咁仲有咧，佢係耍得好靚嘅，好似跳舞咁樣嘅。啊，你哋咧不妨得閒嚟上堂，真係啊！好啦，咁咧我今日咧介紹各位老師咧介紹咗啦。咁其他仲有咧就係金曲老師啦、粵曲班老師啦、資訊科技班老師啦。佢啱啱今日咧佢哋就好忙嘅嚟唔到嘅。啊，咁咧希望咧你哋如果有機會咧可以去學院咧參觀下我哋嘅。參加我哋嘅課程啊，咁你咧就可以認識到各位咧係義務工作嘅導師嚟嘅，佢哋義務工作嘅嚇。咁咧我都好多謝咧各位老師嚟幫我手啊。OK， 今日講嘅係咁多嚇。多謝陳院長。其實科技創作咧真係唔係空口講白話、天馬行空嘅，係需要經過解難、手腦並用、親身去參與呢個製作過程嘅。咁以下落嚟咧就係展示其中一項科技創作研發成果，由電腦控制古箏同埋鋼扁琴一齊合奏一曲《春江花月夜》，請大家欣賞。
送紀念品嘅環節，有請山水畫班嘅導師胡建文老師致送紀念品俾以下嘉賓。有請新界西長者學院聯網林詠欣助理主任。鄰舍輔導會鄺展陽主任。陳淑芳校董。吳子京校董。方信源校長。鄧志剛校長。殷海玲校長。殷校長請留步，我哋大合照係。小心啲啊！唔該，行街啊！咁我哋咧行進就行到去台前邊咧，將幅畫可以有少少揼落去個格啦，咁樣係啦。咁咧跟住我哋大合照啦。咁嗱，我哋都請埋文院長，係咁跟住咧，我哋請埋嗰幾位導師啦，畫班嘅導師唔係，佢一啲遮咗喎，你唔得晒嘅，拉唔後喎。唉，褪翻後啲先。我哋咧盡量咧拍埋少少，啲畫咧盡量貼啱。小心。得。好。幫你㗎，你呢個位最靚。好，到呢度啊，預備1、2，再嚟1、2、3，再嚟1、2、3。OK。好啦，唔該晒大家。好，我哋係咪有有少少遮住，唔好意思啊，有少少遮住佢。幾位嘉賓咧，嗰啲畫咧就會收翻去先。一陣間我哋要剪彩儀式，咁一陣間我哋再安排好就再俾大家睇下。咁咧請嘉賓請留步啊！我哋要進行呢個剪彩儀式。學生嚟，我係初中學生。咁多嘅？
夠唔夠位啊？可唔可以借借？哇！咁樣企喺凳度啊？喂。係啦，咁啊請咁多位嘉賓咧預備咧係每人攞到至少一個氣球啦。係，咁咧就有一啲嘅大頭針，咁啊小心處理大頭針嚇。咁一陣間我哋係對住個氣球咧係做一個剪彩儀式嘅。大家忘記頭先睇下先。喂！有冇大頭針俾你？好嗱，請咁多位嘉賓咧預備啦。咁我哋今日嗰個剪彩儀式咧係開始嘅咯喎。嗱，咁我會數到1啦，數到1之後，大家可以開始咧係爆破啦。嗱，預備3、2、1。好，唔該晒咁多位嘉賓好啦，咁啊請係啦，整嗰啲係，咁跟住咧我哋條繩咧係啦，顏欣唔該晒。好，嗱，咁跟住咧就請各位嘉賓咧可以咧就係稍移玉步，就去展覽區欣賞咁多位嘅作品。咁我哋係啦，咁我哋今日嘅剪彩儀式係禮成，多謝大家。